Hello，我係 Tracy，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今條片咧唔係一般嘅旅行片，今次我同老公同埋啲 friend 一齊上富士山，對我嚟講咧完全係一大挑戰啊！上山唔易，落山更加難。我哋即刻去片啦！我哋而家起行出發，我哋而家去新宿搭之後咧食完之後就喺新宿搭巴士上去五合目。我而家咧係搬咗個袋，因為咧你要去到五合目嗰度咧，作為伴我租咗嘅嗰啲背囊啦、同埋鞋啦嗰啲嘢，跟住再擺翻而家嘅啲袋度。五合目嗰間租嘢嗰間鋪頭嘅 locker 入邊，所以而家就係好興奮。我哋而家就將呢個篋咧寄存去新宿一個鋪頭嗰度。我哋揾咗嗰間嘢咧，係類似即係啲手安定美容店咁樣，佢就有30個位去擺咯。我哋就係琴晚夜晚咧先 book 咗5個篋嘅位。其實本身咧揾咗一個叫 AirPorter 嘅 service 咧，佢係可以幫你將啲篋由一個地方transit去另一個地方，仲可以指定日期，即係你隔一日先至transit過地方。但係咧佢嘅要求咧就係一定要酒店去酒店咯。但係因為我哋住 Airbnb， 咁所以咧佢就冇呢個 service。我哋食完早餐，咁而家就去新宿南口嗰邊搭 Highway Bus 去五合目。頭先擺篋嘅時候實在太過匆忙啦，所以咧就冇影到。頭先就係入咗去嗰度咧，就同嗰個店員講翻你個 email 啦，show 翻嗰個 reservation 個 email 俾佢睇，跟住之後佢就會幫你將你啲行李咧影相。每個篋咁樣影一張相啦，跟住就會 send 翻封 email 就話而家 confirm 你已經 check in 咗啦嗰啲行李，咁佢就有埋你張相，你嗰啲行李嘅相即係喺個 email 嗰度嘅，咁你攞篋嘅時候就再 show 翻俾佢睇嘅，即係咁，好簡單。到咗啦，我哋已經落咗車啦。哇，好涼啊！耶！好凍啊！完成啦，我哋已經行完啦，係咪？而家係行完嘅樣。耶！好靚呢啲路，好涼啊！呢個真係涼浸浸啊，同頭先下邊比係冇得比。而家呢度咧已經係2200塊啦，海拔。頭先發現原來 iPhone 係可以睇噶啦，2310而家係。好靚啊呢度！我都哋話如果行唔到咧，而家上到嚟呢度都開心。我哋而家先去個廁所，呢度咧落去就有最後一個免費廁所。哇，好靚啊呢度真係，好開心啊！已經意識到我哋將要行緊個咩車？隻手真係有啲痹，係啊，會㗎會㗎。突然間而家，我今朝都有，不過好少咯。我哋陣間就要爬上去啦，唔敢相信啊！廁所呢度就係我哋租嘢嗰度啦，雲上閣嘅1樓。咁咧，我哋而家就入去拎我哋租咗嘅嘢啦。呢度都係一間蘇芬啲人，嗱就喺呢度啦。少量 locker， 已經執好咗一袋啦，跟我哋張單。係啊，呢棟嘢係可以住嘅。我哋而家咧就上3樓嗰度，頭先係1樓啦，即係地下嗰層啊。咁佢就話上3樓咧可以換衫，喺呢度仲有勁多 locker。靚啲都上，大嗰啲係，佢有位俾你 pack 你嘅行裝。咁左邊呢一堆嘢咧都係我自己本身帶嚟嘅，右邊呢一堆咧就係我租翻嚟嘅，主要就係背囊啦、一啲防水嘅衣物啦、行山杖同埋行山鞋等等。已經傻咗啦，要
備手冊，我哋已經完成啦。你啲嘢冇，而家你有少少蠢。我係影相團，而家咧已經係1:47啦，我哋終於整裝待發完。我哋而家咧已經換晒機啊，就嚟揾嘢食同埋打卡，影個相，出發相，到我哋影啦。一張先，跟住我叫人哋預備。耶！出發！你要買啦，咁辛苦嚟呢度，呢度都有得買水，重要嘅氧氣，你驚咪買多支咯。上去都買到嘅嗰啲㗎嘛。係啊。我呢啲新富士山限定喎，呢度全部都。係吃飯，我個飯。我哋準備出發。而家已經食埋飯，可以起行啦，終於到。如果騎馬上山咧，就要15,000上到6號木啫，只係。有冇人？有冇人1號就係俾卡可以，2號俾 cash。由吉田線上富士山嘅話咧，需要支付每人2,000 yen 嘅費用，但係由今年2025年開始，費用咧就會增加至每人4,000 yen。俾咗登山費之後咧，就會收到一條手帶。另外，登山人士可以自由選擇要唔要再俾1000 yen 作為保存協力金。而呢1000 yen 咧就係山梨縣同埋靜岡縣為咗保護富士山環境同埋登山安全而向登山者徵收嘅一項自願捐款。咁如果你捐咗錢咧，就會收到一個牌仔㗎啦。好 sweet 啊！我哋一夜已經慳咗2000幾圍。有一日叫大家彈丸登山就唔好啦。哦，有騎馬喎。呢個係幫你整就啲外來植物。Go！ ？Let's go！我哋唔影咗啲。頭先影咗好多張喎。即係冇一張好 official 嘅啦。你落嚟再影咯。而家係3:07分。我哋而家就起行啦，正式開始。呢個騎馬體驗好似都幾有趣。而家呢條路咧係首先要嚟落斜路先嘅，然後係有啲鬆散嗰個地下。繼續。而家上去啦，呢度應該係冇幾耐之前發生咗山泥傾瀉，你見到呢度草皮下邊啲泥全部滲晒落去。咁你為咗防止呢班登山友仔好危險咧，佢係臨時咧用呢度現成嘅木咧，現成嘅石咧。就紮咗一嚿嚿呢啲好有重力、好重嘅嘢紮住喺度，防止啲泥喺呢一度跣出去。1000蚊就係用咗嚟做呢啲嘢。係啦，大家明白？大家嗰1000蚊唔係水魚，係支持。咁好彩你就好有教育意義啊！我哋呢條片將會。本身頭先行一路個天都陰陰地，跟住而家又開始又見翻太陽。有啲馬真係可以上咁高，塵土飛揚。咦，上面似係一個休息站啦。穿過咗個隧道仔之後，真係即將到6號木㗎啦。好嘢，而家係3:10。我哋07分開始。哇！原來我哋都行咗差唔多成個鐘。人哋好似行20幾分鐘。咁我哋唔係啲行開山好努力做運動嘅人，有呢個成績好似都算係咁啊。
こんにちは。はい。Today or sometimes sunny. 頭先稍作休息，而家準備過去山上進發啦。開始呢度係有啲斜，你話開始好大路啊！我哋已經上完頭先嗰條斜路啦，而家上呢度就係無盡嘅二石。我已經講得有啲攰，同埋真係要係咁飲水。咁淡水真係好多。而家咧超級無敵大霧咯，有啲似我哋當年去阿里山嘅時候。白茫茫一片，我呢 channel 第一條片係行針山城門水塘，第二條行山片就係富士山。好攰啊！你頭先行完啲咧，咩行完咧？其實中游，唔知做幾多個？你做乜翹腳？我玩緊條腳衝，你而家三腳喎，好搞笑！穿過咗雲層，我哋終於見翻藍天，你好有盼望啦！上面有好多屋仔啊，其實見到呢啲風景都已經抵晒。係啊，好啦，我哋去瞓覺之後就算啦。輕鬆啊！下一條片就喺度。拿分。等陣。Action。傻仔。哇！就快到啦，第一間，嘅小屋啊！20分。我哋得呢些。翻小屋，佢又落項目上嚟，行咗1個鐘20分鐘。有時啊500蚊。佢一夜燒咗2個。500蚊2個，係啊，佢呢度係有2個。啊！嗰邊啊！哇，好凍啊！因為有汗啊。休息專區，家人們。點解家人們？笑死！係啊。點啊？我實剪你落去喎。冇啦。我哋休息完啦，而家再起行。呢度就係啲難行啲嘅路，加油！大家都就係我哋間屋啦，突然就到了。哇，正喎呢樣，鯊魚跳啊！哇！入邊山白茫茫一片啊！早晨，早晨。
到救護所，呢邊就係我哋個小屋啦。呢度就係鐮牛館，咁其實可以繼續上嘅，但係我哋 book 唔到再上啲嘅山嚟啦。因為條片呢已經好長啦，所以唯有分上下兩集啦。下集呢會同大家介紹我哋間山小屋。瞓咗大概2個鐘左右呢，我哋就起身繼續攻頂啦。雖然日出真係好靚，但係呢而家嘅我基本上淨係記得落山嘅痛苦過程啊！大家睇下我呢個落寞嘅背影。唉，我哋下條片再講啦，拜拜。